Hello，大家好。河馬同可伯呢，佢哋互相毆鬥，出到嚟嘅結果就大家都覺得係好出乎意料啦，出人意表啦。同埋今次可伯佢又再次保釋，咁啊好明顯啦，佢背後嘅一班仔女啊，應該就開始發功噶啦，開始有所動作噶。喺今集開始之前呢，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多多支持我個 channel 喎，同埋記住留言讚好。可伯佢平時講到自己幾好武功都冇用啊，真係一試便知龍與鳳啊。但係佢自己又係嘅，跟咗河馬咁耐，知道佢咩底細噶嘛。人哋孔武有力，咁嘅噸位一嘢砸落嚟，真係完全冇招架之力啊！唔通可伯佢即係襲擊佢之前，真係冇一刻咁樣諗過嘅咩？自己會打輸嘅喎，但係佢都係要出手，證明嗰刻佢真係火遮眼啊！好嬲啦，唔知乜嘢事咁嬲啦，淨係因為返去內地就咁嬲，好小事啫，咁咪一路咁跟住尾咯，好似吊靴鬼咁跟住佢尾咁咪得咯，使唔使咁嬲啊？點都好啦，咁佢突襲佢偷襲佢攞把刀，嗰啲咩萬用接刀喎，可能河馬心諗呢啲都係小兒科啦。咁的而且確係輕而易舉就解決咗。如果唔係嘅話，咁河馬身上應該更加多傷痕至係啊。咁所以呢啲疑點都係好奇怪嘅。唔通慘伯真係手無縛雞之力嘅？話晒都有把細細把嘅一把短刀仔喺手啊嘛，亂咁畫亂咁揮舞，對方起碼會多幾道傷痕先啦。但係河馬冇喎，都好似冇咩受傷咁喎。雖然喺送去醫院期間瞓喺度好似好慘咁啊，個頭就扎到成個腫咁，純粹係咁依立下眼嗰幅圖即係河馬瞓喺病床嗰幅圖好似都受傷都好嚴重喎，但係實際上根本就唔係，眨下眼就生龍活虎啦，企返喺度，出咗院之後仲可以走嚟走去，咁即係冇事啦。反而慘伯佢主動去偷襲，主動出手，又立埋架撐，點知仲大鑊，頭骨又有裂痕，手指骨又俾佢咬爆埋，即係佢嗰啲手指直頭，即係喺河馬眼中好似當係朱古力手指條咁照嚼，一嘢就嚼爆咗啦。你試諗下，將一個老人家打到瞓落地下度，仲要冚到佢個頭都出現裂痕，手指又要咬爆，唔使講一定有後遺症嘅，咁大年紀嗰個復原能力一定及唔上後生嘅。對一個老人家用咁重嘅手段去打擊啦，去襲擊即係我喺度諗下，可能河馬打佢嗰剎那呢就冇諗咁多嘅，可能真係火遮眼但係事後而家諗返起呢，就越諗就會越驚嘅，因為對方真係一個接近80歲嘅老人家話就話係77歲有冇人信呢？個個都話佢係80歲嘅。不過點都好啦，77同80歲都係差3年啫，都係老人家，點可以落到咁重手姑勿論你憎唔憎可伯都好啦，咁大年紀俾人打到殘晒，打到散晒，照道理又冇可能會用咁重嘅手段如果係法官，你估會點判呢？咁所以今次可伯佢雖然出手先通常出手先呢，罪行更加嚴重嘅，仲要立埋架撐，仲要係玩偷襲從後偷襲咁所以好多樣嘢呢，嗰個罪名即係嗰個嚴重性都係不斷去遞增嘅。但係佢偷襲嗰個呢，係河馬河馬不甘示弱一嘢就打到佢殘晒。最慘就係身上有多處骨傷唔係裂傷就係咬到爆晒。喺嗰個使用武力嗰個嚴重性嚟講，即係你打人一拳打到人哋瘀傷，打到口腫面腫，咁其實已經係好嚴重嘅。你仲要打到人哋個骨嗰度都要傷埋嘅，要裂嘅要咬爆人手指骨嘅好似當人係朱古力手指條咁樣去咬。我諗可伯佢真係痛到飆眼水啦。咁所以唔使講河馬嘅罪名呢，我好相信佢係更加之嚴重嘅。雖然佢哋大家呢觸犯嗰條傷人罪都係唔同但係出到嚟嗰個判決，肯定係河馬呢就真係大鑊啦。佢而家之後佢又發表一啲文章
又話可伯點樣唔好啊，又話佢係好惡噶。但係講呢啲嘢冇用噶喎，分分鐘就更加衰添，真係唔講仲好過講啊。河馬表面上就真係好強啦，相當之強大啊，嗰把口啊犀利啦，嗱實力嗰方面亦都好強大啊，真係話隻揪啊，話打邊個就打邊個，十足好似 Marvel 入面 X-Men 嗰個金剛狼咁啊，呢頭啊受傷，嗰頭啊埋口啦，都冇事啦。雖然呢強就好似好強啦，但係佢好似孤家寡人咁喎，得個一條友，咁啊河馬仔肯定係幫佢唔到噶啦。但係相反啊，可伯就唔同啦，嗰班仔女呢，傳聞就應該有出手噶啦，肯定有啊。明明係押後噶嘛，咁啊突然之間第二日又再重新啊的咗上法庭嗰度，仲有律師陪同啊。咁好明顯啦，仔女喺背後呢就發功啦，出手要幫下自己嘅老豆啊。嗱講真啦，背後嗰班仔女一早就已經好憎阿河馬，雖然對於自己老豆嘅種種嘅行為呢都好不滿噶啦。但始終都係自己老豆喎，咁啊血濃於水，點嬲都好，咁都係老豆啊嘛，咁都冇辦法噶啦。但係河馬就唔同啦，一早就睇佢唔順眼噶嘛，本來就好想一早就揾機會呢，就炮製阿河馬，想收拾佢嘅，但係冇理由要同佢拉長嚟玩噶嘛，梗係最好就係一鑊過就搞掂晒，從此就安枕無憂啊。所以就一路等機會，等下等下。咁啊，卒之而家呢就等到機會啦，機會嚟啦。咁啊，仔女就一定要出手嘅，話晒自己老豆都瞓醫院啦，仲要俾人打到咁喎，唔係話係咁瘀咁瘀傷少少，係咁瘀腫咗塊面少少喎，而家係打到爆晒光喎，打到爆晒骨喎。同埋更重要嘅一點就係睇得到今次係一個機會啊，咁仲唔乘機請律師主重呢個河馬？再加上可伯嘅傷勢都唔係假噶嘛，咁大年紀受咁嘅傷，復原嗰個速度肯定就好慢嘅。再加上一定有後遺症啊，都冇可能100%康復到好似以前冇事嘅一模一樣啊，冇可能噶啦。嗱，雖然之前我係喺度估計緊，會唔會其中一個可能性就係可伯佢啊提早上庭喎，係咪就係想忽然之間有心願啊？即係話晒都跟咗河馬一段時間啦，咁啊多少都有啲感情噶嘛，咁啊所以就早啲出庭啦，咁啊希望離開醫院，咁啊證明俾人睇佢都康復得好快喎，咁啊希望河馬佢啊減少罪名啦。嗱，雖然我都有咁樣去估計嘅，但係諗深一層，有律師陪同之下就一定係仔女出咗手噶嘛，冇理由佢自己揾法援叫律師去陪佢嘅啫。既然一班仔女去得醫院去探望自己老豆，咁我相信彼此之間嗰個父子之情肯定仲喺度噶嘛。咁既然都去得醫院探望自己老豆，都唔爭在就乘機就一鋪過呢，希望能夠解決到自己老豆同河馬之間糾纏不清嗰種關係啦。如果可以救得到佢返嚟，即係救得到佢逃出呢個生天啦，咁就自不然係最好不過啦。如果係咁嘅話呢，咁就睇嚟可伯佢今次好大機會都會選擇返一班仔女嘅，同埋就算你真係對河馬有感情都好啦，今次之後就算有感情，同時都有陰影喎。你夠唔夠膽同一個將自己打到殘晒嘅人一齊住先？你點會知道突然之間神時某時佢又揮一拳過嚟，得閒又踢你一腳咁啊死？但係公道啲咁講，今次可伯佢呢又真係唔啱噶啦，立架撐喎。雖然嗰把刀仔呢就殺傷力就有限噶啦，如果唔係玩偷襲嘅話，都幾難傷得到河馬喎。就正如你睇下變形俠醫都係啦，一旦受到少少刺激之後，哇成隻變到綠色，嗰下攻擊力呢同時都會變到好瘋狂噶嘛。咁所以見到變形俠醫，梗係唔好撩佢啦，真係10條命都唔夠死啊嘛。可伯點會唔知啊？真係奇怪嘅，即係等於自掘墳墓一樣，係咪先？你攞把刀仔喺佢後腦嗰度撩佢，咁應該同時即刻就幻想到佢變身嗰剎那噶啦，變到好瘋狂啊，個攻擊力會好強啊，即係呢啲嘢全部有數得計噶喎，即時就知噶啦。真係仲要去撩河馬，可伯又係嘅，立架撐去偷襲人哋係唔啱嘅。
所以阿可伯嘅罪名咧都唔會輕嘅。為咗求情，咪就同個官講咯，受咗好多嘅精神上嘅壓力啊，好唔開心啊，心理上嗰個忍耐力啊去到已經頂點啦，要爆啦，要宣泄出嚟啦。自己嘅老婆仔又要走佬啦，唔理自己啦，返去內地啦。咁啊，同自己一班仔女嘅關係又斷絕晒啦，冇人冇物，嗰個壓抑感咧就好大啦，所以一時之間做咗傻事咯。咁啊，希望法官大人輕判啊！嗱，我相信阿可伯佢都係要用呢一招噶啦，唔通就同個官講理直氣壯咁講真係個衰婆佢勾佬喎，竟然走喎，離開喎，豈有此理！俾個教訓佢先，唔通咁咩？肯定冇可能啦。所以今次都要扮晒嘢，扮晒成個弱者咁噶啦。正所謂喺個官面前又矮又細，乜都要出齊啊！咁而河馬肯定就大劑好多啦，就算係自衛都好啦，都冇理由打到人哋殘晒噶嘛，爆晒骨喎，呢啲就唔係自衛啦。我覺得可伯佢嗰日咧就冇再進一步去襲擊河馬。如果唔係嘅話，即使係唔夠打都好啦。正如學我話齋，亂咁將個手亂咁揮舞嗰把萬用摺刀，河馬身上肯定會多幾道傷痕噶嘛，但冇咁嘅事喎。證明可伯都冇再進一步襲擊佢啦，而且河馬佢好明顯咧，亦都係孔武有力啊，絕對係可以應付到眼前嘅威脅嘅。只要佢冷靜一啲，扮晒弱者咁，扮晒死狗咁，哭哭啼啼咁走出去大廈出面報警揾警察，上到法庭咧，咁佢就相當之有利啊，而且亦都可以成功就賣甩呢一個可伯啊嘛，佢唔係成日都好想賣甩佢嘅咩？只不過可伯就纏住佢，佢又甩唔到身啦。咁只要扮弱者嗰一日呢，咁佢就可以安全咁成功甩身啊。但係而家都甩到身，佢兩個肯定就可以分開啦。不過就手尾真係長啦，而且仲嚴重好多添，比佢想象之中更加嚴重啊。河馬佢分分鐘要坐監添啊。咁而家可伯嘅一班仔女就係睇準機會啦，知道眼前係千載難得嘅機會。咁梗係唔使講，一定要出手，背後發功，點都要教訓河馬噶啦。除咗只有一樣嘢係好肯定啊，就係今次真係唔似係劇本啦，係真真正正嘅流血事件，同埋係有可能即將要入獄嘅事件啊。好啦，今集講到呢一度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